雲端服務嘅時代，會計都要跟得上雲端嘅步伐。Lobster Limited 嘅 Xero 顧問帶你進入 Xero 雲端會計平台，透過一系列短片，幫你喺30分鐘之內了解同埋掌握 Xero 嘅核心功能。除咗 Sales 以外咧 ，Xero 都可以做 Purchase 嘅。咁 Purchase 位置就喺 Business 入邊嘅 Purchase Order 開始。咁我哋撳到入去，左上角會有一個叫做 New Purchase Order， 咁我哋就撳入去。講翻呢一張 Purchase Order 係屬於邊間公司嘅？咁譬如今次我哋呢間公司係屬於Top Consultancy， 咁我哋就打翻佢個名。如果冇呢一個嘅公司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撳翻呢個 New Contact 嚟 add 翻呢個 render， 咁撳落去，揀翻呢個 PO 嘅 delivery date 啦，咁 AutoGem 佢嗰個 order number。reference 如果有嘅話，你可以打翻。咁今次我哋嘅 reference 我哋會打 contract rate 一樣，我會將個 contract rate 打翻我 description。咁當然其實 description 係好多位嘅，咁若果有需要嘅，你可以打更多嘅資訊落去。咁打翻呢個 contract rate 咧係2000蚊嘅 account 係300 purchase account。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撳 approve。approve 完咧，如果呢張 PO 都 OK 嘅，咁你就可以咧將呢張 PO 咧喺右上角撳 options，copy to， 咁剔翻咧 copy to bill， 因為 purchase order 咧其實係唔計任何會計帳嘅，真正計會計帳嘅嘢咧係 bill， 咁所以咧我哋必須要將佢 copy to bill 咧，佢先會開始計翻 AP 嘅，咁然後就撳 create draft。咁去到 create draft 之後啦，咁佢就會將啱啱嘅資料咧都 copy 一次，然後之後就等你落翻啲 due date 啦，譬如係今個月月尾嘅，咁我哋就會落翻今個月月尾。咁樣當你撳 approve 呢個掣之後咧，咁佢就會正式計算個會計帳㗎啦。想更全面同埋更系統化理解 Xero，可以進入呢個網站參加由 Lobster Limited 舉辦嘅 Xero 課程。